中心中谷任何戶外活動咧都係有風險嘅，尤其是而家喺街行路咧都係有危險嘅。費事講咁多啦，咁請因應自己嘅能力去決定踩單車嘅時間同埋地點。喂，車啊車，出車啦，好唔好啊？出去碌車有車河梗係好啦，但係你咧成日踩嚟踩去都係嗰啲平路同埋嗰啲雞腳山仔，你唔悶啊，我都悶啊。咁應該踩邊座山？咁咧，不如試下呢座先啦。呢座咧就咁望上去見到個頂，應該冇咁辛苦嘅。好啦，試下啦。好，咁喺正式出發之前咧，簡單講一講自己嘅廉價裝備先。咁啊，車一部，品牌、價錢、重量、規格唔重要，因為都講過啦喺之前。咁但係都感謝 Super Team 輪組多年嚟提供嘅輪組俾我做評測同埋測試啦。贊助本頻道啦，非常之感謝佢嘅。咁我用嘅型號係 Classic Pro。咁可以上官網睇睇啦。咁就如果嫌唔夠爆嘅話，當然亦都有更加豪華嘅選擇嘅。時間都真係過得快啊，已經1年啦！恭喜 Super Team 咧成為 GCN 法國分部嘅合作伙伴，叻仔做得好 ，good！ 而家時間係凌晨3點鐘未到，慢慢碌過去咧就可以買啲嘢食啊，就睇下日出啊咁樣啦。腳踏平踏，咁有啲人問啦，喂，你做乜唔上 lock 啊？拍親片都係平踏啊！你又知我冇 lock 踏。幾年前我幫 Super Team 拍廣告嘅時候，已經自己銀荷包買咗Shimano 嘅 Ultegra lock 踏同埋 lock 鞋啦 ，Specialized lock 鞋，就翻你哋啦 ，Shimano Ultegra 得未啊 ？lock 踏 lock 鞋都唔係話特別難用嘅啫，我用到熟晒，出神入化啦。只不過我覺得係有時我要經常即係上車落車又拍啲飲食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就覺得平踏會比較方便啲。好，馬標。2027年款最新嘅 Nothing 隱形馬標，型號係 IVS， 梗係唔係啦。我有兩個加棉嘅同埋 Brighton 最高頂級型號擺喺櫃桶嘅，梗係唔係啦。講笑，入邊買得起啊？同埋你俾個馬標我都唔知攞嚟做乜。我1個月出一次車，又唔係話即係好認真咁研究自己數據啊、體能啊、成績啊，所以真係你俾我都係冇用。燈。西騎者嘅吊燈一啲都唔西㗎嚇，跟住嗰個馬標吊燈支架係 NPY 嘅碳纖維啊，輕如無物嘅，都係淘寶淘啦，個連結都可能廢咗㗎啦，自己揾啦。車胎朝陽牌眼鏡蛇 H486 28毫米闊，被譽為呢個平民窮人的馬牌啊，暫時都未爆過，我淨係用佢嘅暫時。就其實我係真係有馬牌嘅，喺屋企嘅一條截埋咗，我就特登咧試下啲唔同嘅嘢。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馬牌同埋米芝蓮㗎，我中意試新嘢。哎呀！早晨食一個外賣，要沙爹牛肉麵早餐、菠蘿包、熱奶茶。好啊！唉，走鬼啊！走鬼啱諗住坐低喺側邊花槽咧，有隻大曱甴嚟追擊我啲嘢食啊！我有一企喺度食咗碗麵先。嗰啲咩菠蘿包啊、咩煎蛋嗰啲啊，唔食住咧，驚太飽啊！我又另外盒裝住。冚冚聲，我冇理由同佢鬥㗎。哇！
都真係攞命喎喺度。啊！如果嫌辛苦，可以咁樣打蛇仔咁樣行，冇咁辛苦。睇下後面有冇車啊！記住。唉，唔使上住啦。嗱，呢度係扎山道落嚟嗰段啦，車到不得了。哇！日出個天空顏色真係非常之靚啊，藍藍紫紫白白咁樣。終於見到飛鵝山道啊，飛鵝山 road。唔好問我點樣上嚟啊，我冇咁叻，我一腳唔停咁樣上嚟，我真係冇咁叻啊。你叫阿 Chris 同埋阿 Daryl 啊。咦，有隻呢隻咩嚟㗎？有冇動物專家？啊，呢隻真係青蛙，唔似青蛙，係咪蟾蜍啊？Toad 啊？未到啊！呢度係飛鵝山道路口咋，山腳嚟啊！好戲在後頭啊！呢度係上山嘅入口啊！哇，好靚啊！真係有一個景色，好靚。嗱，好老實講，我呢啲咁業餘嘅雞腳，真係冇辦法一腳上嚟啊！總之我唔係 call go van 啊，啦啦妹啊，我都係踩下停下咁樣啦。你問下踩過單車嘅人，佢一定知啊！你推車上去一定係易過你踩上去㗎，係咪啊？行山邊個唔識啫？但係踩上去真係難過行路咧。我真係冇咁叻啊！我而家盡量嘗試踩幾腳啦。唉，真係啊！聽講咧，飛鵝山上面咧係有各種嘅動物嘅可愛嘅動物嘅危險嘅動物嘅，有蛇啦、野豬啦。啊，頭先有條蛇啊，不過係死咗啊，好核突啊，應該係俾車碌過啊，好核突啊！我唔拍俾大家睇啦。好，上。哇，好輕鬆啊，好容易啫，梗係唔係啦，攰啊，唉，哇，點捱啊？座嘢咁高，即係唔係香港最高啦？呢個好似排第10幾啊，香港第一係大帽山。飛鵝山有排都未排到，唉，體諒下，冇辦法表演一腳啊！見到有人喺度行山，我都係行下踩下，始終都一把年紀，同埋我又唔係受過特別訓練，左膝頭哥又曾經碎裂過，做過手術，體諒下。哦，落山嗰段一定好睇啲㗎，我拍落山嗰段俾大家睇。衝落嚟一定刺激嘅。冇鬼用啊！頭先要休息啊，休息之後咧都係慢過前面嗰兩位。師兄師姐行路都快過我啊！真係，因為我上嚟呢度踩拍片咧，唔係想證明啲乜嘢，因為我自己知本身自己渣係渣到不得了嘅。飛鵝山、大帽山、乜山、乜山都俾其他 YouTuber、其他車友拍晒啦。係啊，我都係想嚟即係見識一下、挑戰一下。唉，爬你頭先，轉頭又慢過你㗎啦。係啊，嚟見識一下啦，冇啦，呢度冇力啦，推一陣。啊，我真係唔係話我唔想發力啊，我左腳嗰度有幾粒螺絲喺度嘅，同埋加上連續冇放假，我前幾日都喺度揸綿羊送外賣，一直踩咗10日，連踩10日，每日10小時以上，體力有限啊。之前講過，唔好以為有綿羊揸可以慳翻啲步數。揸綿羊送10個鐘外賣咧，係行2萬步啊！呢度有架綿羊喺度，呢架相信係三洋牌嘅 MB 咩啊 MCMBU 啊，唔記得咗型號，好靚仔啊個樣，但係香港而家冇貨。哇！呢段路攞命啊，行住先啦。前面嗰兩位師兄師姐犀利啊，
70幾歲啦，一腳上嚟行，唔使停啊！未見過佢停步。唉，我推車都要停下。係啊，係好渣噶啦，唔使留言啦，我非常之渣嘅。有個牌寫住百花林啊，國父孫中山，母親楊太君陵墓，由此路進，揾日啦！哎呀，碌到自己隻雞眼，見到山底未？見到山底未？未啊，有排啊，有排啊，有排，我驚冇電拍落山嗰段啊，留翻啲電先。陰陰深深，深深陰陰。你哋好叻啊！80歲，真係好叻，好叻。你知唔知我哋80歲咩？佢前面嗰兩個講。阿婆婆話咧，見到部單車瞓咗喺度，以為我碌咗落山，我話嚇死佢啦。幾好喎！上咗嚟9個字，一架車都冇。唉，有啲人問：喂，自己一個出嚟炒車，唔驚炒車啊？好老實講，我考電單車牌之前踩2年單車，炒過好多次啦，都吸收晒好多教訓。咁揸綿羊嘅呢5年咧，冇炒過，冇跌過落地，係泊車嘅時候自己大意落架落錯咗，笪過落地下啫部車，自己喺車上面就未炒過嘅。所以而家踩單車都好難炒車噶啦，最緊要預測意外。如果你問我用幾個字總結防止炒車，就係你要預測意外嘅發生。落車嘅時候，千祈唔好用大前剎啦，大力前剎。落車嘅時候均衡剎車。咁我揾一集咧再講講前後剎單獨使用嘅一啲細微嘅技巧。初學者一般都建議一齊平均咁樣剎落去，唔好單獨使用啦，因為單獨使用過量用力咧都係有危險嘅。你睇下啲人幾有公德心，耶！唉，睇完啲衰嘢，睇啲好嘢先。呢度個景真係唔錯，未到最高啊，仲有得爬一段啊！哇，個景咩啲 good 啊！哇，冇後悔過上嚟，雖然係比較攰。呢度停多3秒，3、2、1，停多2秒嗰邊。飛鵝山觀景台 Kowloon Peak Viewing Point， 呢個先係真實嘅景。再睇下周圍有個涼亭，睇下伯伯幾精神。睇下呢度寫咩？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個個揸架車上嚟行上嚟抌 Q 晒啲垃圾，荒山野嶺，你下次想唔想上嚟啊？你行路都跣親啦係嘛？嗱，呢個又係啊，有份食啊冇份執，唉，差唔多到頂噶啦。唉，幾多人神韻？呢段唔係好難踩，呢段就比較平。有得再上啊！呢度係大老山氣象站，冇理由唔上噶。見到啊，見到個坡頂啊！我唔行上去啦，好攰啊真係，見到都攰啊！而家已經好攰啊！我相信呢度應該都冇得再上噶啦，落翻去噶啦。有狗屎啊！妖，唔係喎，骨頭路嚟喎，骨頭路，骨頭路啊，骨頭路。嚟個考 U turn， 哎呀，樹枝，小心！有就係同一篤狗屎。
突然間好想飲紅牛。唉，我知啊，飲得呢啲多係唔係幾好？有人話你係借翻啲體力翻嚟嘅，會體力透支，第二日仲攰。好玩嘅一段嚟啦，落山。飛鵝山路又係飛鵝山道。右邊部車，右邊部車，出動。落山循例攞下把。嗱，量力而為，量力而為。嗱，有人啊！早晨。扎山道啊，嚟到傳說中嘅，哇！呢度個景都真係非常之唔錯 ，very good 嘅。慢駛啊，慢嘅定義咧因人而異啦嚇。總之你唔好炒，入彎前唔好太快。髮夾彎真係唔好急啊！我第一次嚟啊，所以就真係揦住個臂力啊嗱。攤水嗱，唔知有冇野豬、動物、人？收慢，哇！爛路，屌你個肺！收慢有人。有人啊，收慢。超級多人，收慢，超級多人。唔緊要，我職業車手嚟嘅，係啊，唔會撞到人㗎。職業 Kita 車手啊，係。
唉，落翻山腳買啲嘢飲，食埋頭先嗰半個早餐。哇！喂，爛路啊！下山車就着數啲啊，如果係，哇爛路！阿婆喺度啊嗱，一定要睇住啲老人家啊！早晨，點問啊？雙手已經發麻，好似就嚟見到德望學校嗰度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未到，哇！真係都幾好玩喎，唉，發麻隻手。其實有冇話一定落車要揸下把咧？就冇話咁明文規定嘅，睇翻你嗰套剎車系統嘅性能啦。即係我呢套雖然唔係 Shimano SRAM 啦、Campy 嗰啲，但係都夠用嘅。係我記得係乜嘢嚟嘅？啲雜牌嚟嘅，我連雜牌雜到連自己都唔記得啦。咩牌子啊？咩牌子啊又？真係唔記得，總之係雜牌啦。都 OK 安全啊！嗱，見到我落到而家都冇嘢，係咪？好少話爆管啊、爆油啊，唔會嘅。我用咁耐淘寶嘅雜牌油剎，到而家都未爆過，冇事嘅，係手感差啲啫。嗱，中意咪揦下把咯，破下風咁樣。腰酸背痛啊真係，背脊嗰度好係嘢啊，好似俾火燒咁啊！哇，呢個彎好玩，野豬大哥唔好出嚟，有人。咩啊？乾坤大挪移冇啊，好慢㗎！哎呀，有車啊！仆街啊！唉！
應該見到啦，唉，海霞村嗰度啊，德望學校啊，小學部啊，完成任務。唔拍啦，拍到呢度啦，都冇乜好拍啦。嗱 ，stop sign 啦 ，stop 咗佢先，千祈唔好衝出去啊！攰死 ，cut 啦 ，cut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嗱，其實咧，扎山道落翻嚟，我係可以沿住清水灣道嗰邊落翻去嘅，但係咧就我想去彩雲村嗰邊咧買啲嘢飲先。無謂咁粗魯啦。同埋嗰段咧都真係比較斜啊，同埋好多車啊，7、8點翻工嘅時段啦，所以新手或者係中街嘅人真係小心啲啦，係啦，量力而為啦。我其實落到去嘅，但係我買啲嘢飲先。仲有一點要補充咧，就係如果你係用緊 C 夾框剎或者 V 剎啊，總之係框剎 rim brake 嘅剎車咧，就確保你嘅剎車皮同埋剎車框配合咧有足夠嘅剎車力啦。因為落斜一段真係唔係人咁品嘅扎山道。啱葡萄式啊，做特價7蚊一罐啊！頭先食剩咗半個早餐，因為我覺得香港嘅早餐對我嚟講太大份量啦。我食得碗麵嚟咧，我又食唔到個包同埋個金蓮，所以個包同金蓮咧而家嚟食就啱噶啦。仲有一大劈嘢喺度。而家要食㗎，再唔食1個鐘頭後就會臭㗎。仲有迷你菠蘿啊，迷你菠蘿個包爭啲，始終都擺咗一段時間。